就是毛孟靜議員，我的理解呢，就今次做呢個回收廚餘呢，個對象就是大型酒樓啊、食肆啊等等㗎啦，家居那些就未能夠招呼到㗎啦。我有幾個問題，第一就是你而家做過15億先處理到200噸呢，咁你話嘅原來係計埋建築嗰啲一定係好貴㗎啦。好啦，咁你個設計啊等等，最緊要就係氣味啊！我自己去睇過一啲廚餘回收嗰度，最難接受嘅似乎係氣味嗰個問題。你哋可唔可以承諾話呢件事係呢個問題係唔會發生嘅咧？而第二個問題就係、是、商業嘅我就唔去插嘴啦。張宇仁咧就自己已經講咗話佢唔搞投資。但是如果政府在樓宇方面樓宇更新大行動啊，咁係有資助一啲舊嘅屋苑啊，咁喺呢一方面，私人廚餘嗰啲機啊，話幾千蚊一部嘅啫。咁你如果整等大廈，譬如有法團有興趣啊，咁會唔會政府都考慮贊助下，等整個廚餘回收嘅嗰個理念啊，係可以入到社區嘅咧？而第三個問題就係、是、未來啊，而家呢15億就係暫時嘅啦，你一定會再嚟要增加其他嘅撥款嘅啦。預計講緊幾多億咧？係以數以十計啊，亦係數以百計嘅錢咧？唔該。好，陸局長。我會答一部分，咁然之後歐生會答埋其他嘅一部分。或者我講講咧，就而家第二個問題就係、是、關於啲屋苑啦，係咪我哋可以資助佢哋咧，係去做一啲坐地嘅細型嘅一啲廚餘嘅廚餘機嘅？咁實在呢一個我哋喺 ECF 嗰度咧都有一個比較大嘅項目啦，係做緊呢樣嘢。咁正正點解我哋要起啲大嘅一啲呢個廚餘廠咧？就因為咧，如果坐地小型嗰啲咧，第一就係、是、實在係唔係好划算，因為頭先阿歐生都講過，你即係翻去每一噸嚟計咧，實在個價錢係非常高嘅。第二咧就係、是、我哋都做咗唔少嘅試驗啦，喺香港，因為好多屋邨啦都有呢啲咁樣嘅設備。嗱、这个、呢個咧就真係好睇啦，嗰、那個佢哋營運嘅時候，即係嗰個 management 點樣去湊啊？呢啲廚餘機咧係要去湊嘅。咁呢個係非常困難，同埋亦都咧好多普通嘅市民啦，佢哋係面對好多問題。咁正正因為呢啲問題比較難克服嘅話咧，所以臭味啊或者漏咗出嚟有啲即係好污糟嘅一啲嘢啊，嗰、那個經驗咧係比較困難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亦都講緊香港每一天咧係有3000多噸嘅廚餘，更加咧就如果我哋睇翻第二啲地方啦，例如講比較成功嘅喺台灣，佢哋大概總數係可以回收到嘅話咧，都係大概總數嘅一半。咁而家暫時咧，我哋3000多噸啦，我哋預計我哋嗰、那個計劃咧，就係、是、都係收翻大概一半左右，就起呢啲廚餘機係去處理嘅。咁我希望咧，議員明白咧，就係、是、小型嘅喺屋苑下邊嗰度咧，係公眾教育係非常有用。但如果真係靠呢個嚟做香港大型嘅廚餘處理咧，這個真係唔係好恰當嘅。好，氣味處理點啊？係。對於氣味嗰度咧，其實我哋做一個好詳細嘅環境評估，就計曬所有累積嘅臭味影響咧，亦都採一個香港嗰個臭味上好標準方面比較嚴格嘅一個做法咧。咁咧就今次嗰個結果顯示咧，係完全可以達到香港最嚴格嘅臭味標準。咁、okay. 一系列措施咧係減少臭味，包括咗所有嘅運作都係喺密封環境進行啦，喺負氣壓同埋有臭味消減措施之下進行，係唔會影響周圍環境嘅。多謝主席。